應該係我哋第二屆學生嚟嘅。咁我哋幾個籌委決定啊，邀請第一屆嘅陳素碧，麻煩請上嚟幫你做少少嘢啊！喺我哋嘅籌委嘅心目中咧，覺得陳素碧好掂㗎，佢哋完全覺得佢係一個動力嘅火車頭啊，好有衝勁，好有動力。咁我聽到開心啦！下年咧就由好帶動我哋去做呢個拍攝啦，好唔好啊？麻煩。哇！真係小生啊，小生，支持你，你睇下。每位同我哋做一樣嘢，我哋有些少嘅紀念品咧，係想送贈俾學校嘅。咁就有請校長上嚟接受我哋嘅少少嘅心意。暫時唔使轉。咁校長可以睇下佢做咩嚟嘅，咁其實我都未見過。咁我哋啲 partner 咧就話幾靚嘅，亦都係一個玻璃嚟嘅。唔該晒素碧。咁暫時素碧幫我哋保管住，轉頭就俾翻校長。唔該晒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多謝校長上到嚟。